各位星期六啲朋友，今日6號星期四啊，我哋睇下星期四嘅品質啦。好，呢個係大嘅黑翅王咧，可以係顏色淡嗰啲咧。嗰日講完落雨冇啦，出太陽啦，又落水。我係個分6盒啊，分5盒到6盒到咧。要不盡先。好早啊！好，嚟呢個係 XO， 冇位擺。XO 個皮薄肉多，比較腍身啲嘅。OK， 完全冇濕嘅，啱啱到。非常之靚，好邊面乾包嚟5個，再嚟大貓王，可以，非常之可以，靚。哇，黑金起晒頭，好靚，分6盒，3盒，4有冇？好，5房肉。5房肉，整夠6房。係啊，嚟，整夠6房肉落去。嚟，加埋有味，好滿佢。咁啊，好少啦已經，咁就少得嚟要出到好質素就好艱難。normal 又唔算話太厚，未去到正式好厚嘅時候。係啊，都 OK。我哋有揀出嚟嘅，有得揀定揀出嚟嘅，貴啲咁解啫。係，非常之靚，唔錯。皮唔厚算薄噶啦，黑金嘅。1、2，炒皮老鼠啊！好肥仔啊，自己都。3、4，係冇失望啊。5，認貨，唔怕有升機喺度。你想食孖生王定 XO？ 孖生王嚟。呢個大啲嘅，嗱呢個大啲嘅，食咗黑翅，最尾先食孖生王啊。OK， 好，你係食啲，好，XO 冇咗有5支果，係啊，一係就孖生王。可以唔錯。5支果就皮薄肉多，核大啲，但係就類似 XO 咁樣，但係好食過 XO 嘅。可以，冇問題。我以為你擺落去呢度影，你有冇？小問題，安排。
係有粒最大嘅俾人買咗啦。啊，唔緊要，今日都有幾粒大嘅都喺度。呢粒係最好肉啊！好，好肉，好肉到不得了。不過皮薄肉多就會屈大啲嘅。係啊，好，分唔得啦，一定要兩盒啊！你睇，兩房都已經一盒啦。好好㗎呢粒，係啊，係好可以，係，咪嚟咗都可以好多靚嘅去揀嘅，揀到開到唔定就係啊啱，幾好，開啊，超級多肉，你影張相係咪？好，好。靚到爆炸，哦！皮薄餡靚，乾包、巢皮、老樹，巢晒皮啊！係所以黑椒都大核嘅，冇。之前有段丸係細核嘅，即係冇咁大啦，細啲嘅。整個薯仔俾你，嚟1、2、3、4、哇，靚！嗱，俾大家睇，好嚟。哦，嗱，呢個緣分啊，呢個真係緣分啊！係唔瞓覺睇我啊！係好，乾包巢皮老樹啊！係啊，依家都 OK 嘅，都 OK 嘅，唔錯，可以，幾靚起，對得住你啊！呢個價錢，好，你好，好肉呢個，有6房啊，應該睇有冇落，冇都係大嘅5房，啊，好似好煙韌啊，冇咁易開咗，同埋嗰邊有落大水，係啊，但 OK 嘅，佢唔會係太濕，只不過係淋身啲咁解啫。皮 OK 嘅，又唔算話太厚，你睇 OK。有艱難開啲啫，有細核嗱，你睇到啲核，有啲大有啲特細啦，大中細嘅啦。嗱呢嚿仔又可能大啲，呢個細咧，OK。3房啊，好靚啊，你睇好高身，好高身，凍啊，我覺得，好。哦，啱啊！趁住呢個季尾，咁啊捉緊佢嘅尾巴，咁就去到月尾啦，翻去啦，真係好少啦，榴蓮。3月尾就我自己園就好靚啦，非常之唔錯，你睇黑金起晒糖，好靚，好嚟試一試5支果啦，順便睇埋啦。皮薄肉多，正常係好濕滴滴嘅，嗱 OK 嘅。呢個係怡寶啊，和風嗱，你知佢皮薄就會淋身，但係佢正常好爛嘅。你睇我好乾包嘅，好好嘅，好。呢啲就唔曉話苦啊，好誇張苦嗰種咧。係核大啦，皮薄肉多核大，係啦嗱，佢哋次次都係咁樣嘅。正常你皮咁薄咧就會濕滴滴嘅，OK 啊，佢又冇咩濕滴嘅。
嗱，係啊，OK，嗱，濕包啲啦，正常就係咁樣咯。嗱，OK，好乾身，都抵食啊，好好肉啊，係啊。不過佢個賣點就係個茄絲味好濃，茄絲味。即係中意食甜啊、creamy啊，可以食棉花糖咧，就食呢個味。哇！呢個半月貓生我嘅祖先，可以。有，今日冇喎，聽日先有。係啊，琴日嗰邊啲人忙拜天公啊，咁唔得閒去收 X 光。今日就得5支果。係啊，特登上怡寶和風嗰度收啊。哦，好靚啊，黑金，唔錯，非常好。唔使，多謝，好感恩。好，多謝。